呢條阿叔就算打咗格都知佢唔放靚仔啦，大佬佢把農村聲先難頂。老婆天氣咁凍，早啲瞓啦，蝕晒你啊！呢句嘢邏輯有啲問題，天氣凍應該叫佢着多件衫，而唔係叫佢早啲收皮。阿嬸由交換微信嗰一刻開始已經出場，唔係紅杏出牆，係銀杏出牆。呢個年紀仲唔係銀杏啊？有種完美演繹乜嘢係反轉豬肚就係屎。阿嬸亦唔弱，佢亦將你不仁我不義演繹得淋漓盡致。你不仁我不義，我會向房屋署舉報濫用公屋。阿仔阿女，我真係好對唔住你兩個。偷聽嘅沙，今條片講一單典型嘅情騙個案。點解係典型呢？因為新世代嘅情騙好多都係網上認識，冇見過面就俾人呃咗副身家，對方其實係男係女都唔知。而呢單嘢男騙徒係有同事主見面，佢哋仲拍埋拖，兼且食埋添。不過就唔知邊個嘆邊個啦。呢單業緣騙案係由搭訕開始，男騙徒堪稱史上最強撩妹達人。開始之前指定動作，以下事件嘅描述係根據傳媒報道嘅。咁的事主係一個50幾歲嘅阿嬸，有老公有仔女，本身係一個幾圓滿嘅家庭。可惜阿嬸出軌，有一日事主喺度等巴士，突然有個叫邱總嘅男人向佢搭訕，藉口相當益智。騙徒話阿嬸扣住個公仔好靚，你點估到男嗰個50幾60歲，女嗰個有50幾？但呢個阿叔竟然夠薑用讚個公仔靚做切入位，而個阿嬸又真係好受落喎。如果邱總唔係讚個公仔靚，而係讚佢，咁仲得了？喂，大佬，平時啲網上情騙都係用假相，騙徒都係靚仔有型兼大隻。呢條阿叔就算打咗格都知佢唔放靚仔啦，大佬佢把農村聲先難頂。哎呀，老婆子啊，老婆子，哦，你係咁樣盤波咁樣轉咧，係最多係200嘅。咁嘅上頭同年紀都可以呃到女人錢，最強撩妹達人佢當之無愧。有一種成功開展到對話，佢就食住個勢話交換微信，得閒約出嚟飲茶。阿嬸又話好啊，好老實。其實你有另一半，當有人搭訕撩你，你係應該拒絕。你自己都知咩事啦。搭訕嘅目的唔係溝你，就係呃你。唔通一個幾十歲嘅鄉音阿叔真係覺得你個乜 Q 公仔靚咩？阿嬸由交換微信嗰一刻開始已經出場，唔係紅杏出牆，係銀杏出牆。呢個年紀仲唔係銀杏啊？跟住嘅發展又係一般騙徒手法，噓寒問暖關心兼老婆我愛你。有一種會講甜言蜜語冧爆阿嬸，例如老婆天氣咁凍，早啲瞓啦，蝕晒你啊！呢句嘢邏輯有啲問題，天氣凍應該叫佢着多件衫，而唔係叫佢早啲收皮。所以我成日都講，冧女又好，冧仔又好，唔使咁理性。你睇下，冇邏輯兼把聲成個農村耕田阿叔咁，一樣冧爆事主。最好笑個主持問事主，當時覺唔覺得奇怪有人主動過嚟搭訕？阿嬸話冇覺得喎。主持再問，你唔覺得佢特登過嚟嬲你咩？佢又話冇。主持忍唔住再問，戒心都冇？都冇。我諗個主持好想問，咁你有冇腦㗎？唔知阿嬸會唔會咁坦白答冇啊？呢個最強撩妹達人邱總係地盤判頭有家室，所以呢單嘢係雙方一齊銀杏出場。阿嬸啊初初冇感覺嘅，冇諗啲咩，仲當普通朋友，口裏説不，但身體很誠實。佢成日都同對方出嚟約會，見面多咗，感覺又多咗，係時候表白咯喎。事主甜絲絲咁問邱總：點解你咁關心我嘅？邱總話：見你份人都幾好。喺訪問度見到阿嬸講到呢 part 係有回春 feel，佢係真心嚮往愛情。佢再問：你點解中意我嘅？邱總話：冇，初初見你個公仔好靚，所以叫你買俾我，跟住同你相處落，覺得你幾純品幾好。即係貪佢夠揩啊！跟住佢哋就正式偷情啦。佢哋拍拖好規矩嘅，喺香港返到深圳先拖手，亦都發生咗關係。開頭邱總係問佢攞200蚊紅包，應該講緊微信啦。跟住邱總就教佢點樣由紅包變成轉帳，一教識阿嬸轉帳，就正式開啟吸金系統，又叫佢交電話費，又1000蚊現金又成。你可以點到嗰個下邊嗰個轉帳啊嘛，記得嗰個我嘅電話費咧，同我交
咗佢嚇，收到1000蚊啊！呢個騙徒每次收完錢都會俾翻相應嘅情緒價值事主。多謝老婆子啊，賴俾咗你啊，老婆子辛苦晒，多謝你。其實無論幾多歲，男定女都好，當識咗個對象，一講到錢，無論係問你借叫你幫佢，抑或有嘢益你叫你投資，只要一講到錢就即刻 block 咗佢。我 Angus 夠膽講，佢一定係賤人，好似呢單搭訕騙案咁，當佢唔係呃人啦。但佢窿到200蚊都要問你攞，你仲同佢拍拖，啱啱識啫喎，跟住電話費又叫你交，又1000蚊又成，就算佢唔係騙子，都必然係一個軟飯王啦。即係如果你真係要養軟飯王，都唔係揀個50-60歲成個農村耕田阿叔咁重口味啊！有一種不斷問事主攞錢，但呢啲金額邊度滿足到騙徒啊？隨即就嚟鑊大嘢。首先，事主話因為邱總份人要威。咁啊真係幾威嘅，條友有腦有農村阿叔聲都可以呃到女人錢，係勁嘅。邱總話自己喺鄉下有頭有面，係大哥嚟，好多嘢都係佢話事，吹咗個人設咯喎。就到故事背景啦，原來邱總幾年前喺鄉下起咗間大屋，使咗千幾萬，好巴閉。而家冇晒錢，呢條吹水佬有send間大屋嘅片俾事主睇，又冇私又成。當然呢條片根本證明唔到啲咩啦。別墅入伙之日，揾嚟舞獅助興，相當架勢，好似好威咁，但實際村內大小支出都係邱總自己揞錢。不過大頭鬼衝唔得幾耐，邱總最後都係揾紅顏知己出手。好啦，人設、故事背景搞掂晒就嚟了啦。佢同事主講要30幾萬，因為佢大哥要20萬起屋。20萬起屋，佢問事主借30幾萬，條數唔啱喎，多咗10幾萬。哦，借錢要手續費㗎嘛，佢問人借錢收10幾萬手續費，條數啱啦。你借錢俾我，咁你咪要俾手續費咯，都唔知趣字定弱字。成單嘢都幾童話故事。邱總個阿哥要起屋，唔係邱總阿哥俾錢，又唔係個細佬即係邱總俾錢，而係同個阿哥3唔識7嘅事主俾錢，唔係童話故事，邊有咁筍啊？個阿嬸淨係識講佢好威好要面，我唔幫佢，佢會好冇面。佢仲話邱總要借唔係借唔到，而係同人借會好冇面。哦，同阿嬸借就好威啦，因為冇諗過還。喺東中嘅訪問度，佢講呢番説話，仲覺得好合理。我唔幫佢，我冇面，佢要面㗎嘛。佢話齋，我同人哋借錢唔係冇，係我要面，所以呢，就叫我頂住先。蠢成咁，唔怪之佢個仔會咁嬲佢。事主係一個普通打工仔，攞晒成副身家出嚟都唔夠，唯有問親戚朋友借。其實俾人呃都算，真係唔好問人借，係加倍戇交㗎。你短期內又還唔到錢俾親戚朋友，之後俾人呃完，人又冇錢又冇，仲要孭條債，又戇交又慘。阿嬸問親戚朋友借錢俾騙徒，大家都覺得危險咧，所以邱總叫佢放心，因為有單大嘢嗱，國家起高鐵將會橫跨佢條村，政府會收地賠償，呢次想唔發都難啊！佢仲 send 咗張國家發出嘅土地承包經營權證俾事主睇，唔知係咪喺淘寶買啦？仲整多條高鐵施工嘅片俾佢嘆，呢啲片仲易，網上大把，淘寶都慳翻啊！同時分享一條高鐵進行嘅工程影片，令到劉女士以為可以安心等收錢。最好笑東張 check 過，邱總個國家個高鐵站慶寧南站喺2024年已經開通咗，而且佢嗰度亦唔係賠償範圍，即係一切隨風，龍捲風捲完你啲錢就走。阿嬸一直等政府賠償俾邱總，邱總就俾翻晒啲錢佢。等咗好耐，因為有部分錢佢係問人借㗎嘛，佢一定有壓力。佢追問老千邱，老千邱有時唔覆，就算覆都係好 hea，一個不斷問，一個不斷拖。邱總終於頂唔順，唔扮嘢啦。佢話：我而家同你講啊，你唔好再成日囉囉嗦嗦啊！如果你再成日再囉囉嗦嗦啊，連香港呢個名聲我就拉黑你。邱總一下子變臉，之後仲長期逗留喺內地，同自己斷絕來往。龍捲風呢一刻，阿嬸終於覺得遇上情騙，要向邱總問個明白。其實仲有咩唔明白呢？呢個時候梗係要揾東張啦。就算追唔翻啲錢，東張都會幫你 fact check 騙徒講嘅嘢，有時又會問律師意見，係非常幫到手。喺東張嘅訪問度，阿嬸打俾邱總，都係問翻 message 問過嗰啲問題，政府有冇消息啊等等。對方又係一味拖，永遠都話差唔多。其實一聽邱總嘅語氣同態度，佢根本就係一個死老千啦。而最精彩個位係阿嬸一講到
你收到錢係咪俾翻啲錢我啊？老千優嗰種老千格表露無遺，佢話咩話俾翻錢呢啫？咁即係咁樣講嘅咩？阿嬸又好低 B 咁問，咁要點樣講啊？咁即係要點樣講啊？咁啊，你話有多咗嘅話，咪到時我咪攞啲俾你咯，攞啲俾我攞啲俾你使咯。老千優想講到成件事唔係借係俾，做老千最基本嘅條件就係一定要面皮夠厚同夠無恥。老千優話：咁你知唔知你又爭我幾多錢啊？我邊有爭你幾錢啫？我借人哋嗰啲錢俾你，咁人哋要同我攞，我就借錢俾我啫。你咁樣講嘢嘅咩？唔同你講啊，唔想同你講。哎呀，就係人哋同你講嘅講唔明嘅。好啦，唔到啊，唔講啊。點解唔講啊？我而家就係特登今日。撇除責任，再 cut 佢線，直接收皮。有一種完美演繹，乜嘢係反轉豬肚就係屎。阿嬸亦唔弱，佢亦將你不仁我不義演繹得淋漓盡致。阿嬸督佢。優生喺鄉下起別墅，但係香港就霸佔咗公屋。你不仁我不義，我會向房屋署舉報濫用公屋。呢單搭訕騙案，老千優問事主借埋超過60萬，最後事主覺得好對唔住佢老公。偷情期間佢老公患病，後尾仲過埋身，算係不幸中嘅大幸係佢老公唔知呢件事，起碼唔係帶住遺憾離開人世。但佢啲仔女就知道佢阿媽出軌，佢個仔不停鬧佢。你個仔知道咗呢件事點樣睇啊？不停鬧我咯。佢點解冇錢唔去佢屋企人攞？我而家連個仔交學費都冇得交，我真係好對唔住呢對仔女。我仔下女，我真係好對唔住你兩個。我哋真係好後悔識到呢個人。個訪問最後，事主喺度喊都幾慘，只能夠講做錯嘢係有代價。你呃老公，情人呃你，呢單嘢可以話係有史以嚟最快嘅報應。中意片俾個 like 嘅話，記得訂閱個 channel 同撳埋隔離個鐘仔喎，搞翻出面你就唔會 miss 啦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。